頭先咧，我讀咗咧《妙法蓮華經》第7卷啦。咁我不嬲都好中意讀第7卷，係啦。咁咧同埋第6卷我都好中意讀，係啊。咁咧第7卷咧講到咧普賢菩薩，咁我今日就想分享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嗰個我想分享咧得2-3句，嗰個係叫現象嚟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好犀利，係咁，所以我想講係啦。咁經入邊講到咧，普賢菩薩咧喺東邊嚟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普賢菩薩經過嘅地方咧都會震動嘅，真啊真嚇。咁咧仲有喎，個天嗰度咧會落啲雨，嗰啲雨咧好似落啲雨，但係嗰啲雨咧係花嚟嘅，即係好多花咁樣落嚟，係同埋個天入邊咧有啲伎樂，伎樂即係有啲樂器喺度，即係有啲樂器喺度演奏佢伎樂啦，係啦。咁亦都咧，普賢菩薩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眾生咧，都圍繞住普賢菩薩，例如有天人啦，有阿修羅啦，亦都有唔同界別嘅眾生啦，甚至乎咧有人啦同埋非人，係啦。咁圍繞住普賢菩薩，跟住普賢菩薩咧就去禮拜釋迦牟尼佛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好犀利。點解我覺得好犀利咧？就係因為呢個現象，係啦。咁咧，係咪係啊？我覺得好犀利，因為咧呢個現象咧係唔係人為，所以我先覺得犀利。咩叫人為咧？人為就係利用人力、物資、財力呢啲叫人為。你可以有錢，你可以搞到好隆重都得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係自然界，要搞到好自然界要出現呢啲現象，係要你好有德行先可以有，甚至乎係要你好有福德先可以有。所以我覺得好犀利，我好欣賞普賢菩薩咯。咁點解會咁好咧？因為其實咧喺第7卷嗰度，除咗講普賢菩薩咧可以有呢個行過嘅地方有震動啦，其實妙音菩薩都係第7卷嗰度都係會咁樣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做咗啲乜嘢會可以咁樣咧？其實我就喺度睇啦。其實咧，原來普賢菩薩好好，佢咧好護持讀妙法蓮華經嘅受持者，即係你讀妙法蓮華經咧，佢好護持你。咁佢會咧如果咧你係精進咁讀咧，3-7日咁精進咁讀咧，即係一心不亂啊！咁咧係會成白書經書嗰邊講咧，唔係經入邊講咧，就會成86象喺你嗰個前邊啦，去到你屋企就會同你講經説法。咁甚至乎咧有個陀羅尼咧，即係個咒俾受持者，就唔會有非人啦，甚至有女人去騷擾得到受持妙法蓮華經嘅人。不過我覺得好個心好廣，即係唔係我讀，但係你讀，我都可以咁樣護持，